廢話唔多講，我哋睇下小紅書大明盒，因為呢隻咧淨係顏色唔同嘅啫，佢特別版個重點就係佢張卡有個膠封住嘅，所以一定係要背面啦，通常錯口，同其他聲係唔同嘅。咁點解我哋揀呢盒咧？呢個咧就聽唔到任何卡聲，聽到乾脆劑聲，同埋聽到個圈圈聲，其實都係一時，即係冇咩把握嘅。其實，好，而家就開。見唔見到？好似我哋有。再蘇斜啲啊！斜啲，再斜啲。咩啊？咁咩啊？你個鏡頭對住我嘅喎。你而家開。手震啊我！哇！好勁啊！我第一盒咋，我就抽咗一盒咋。晒啦啲！黐線㗎，抽咗一盒咋！嗱，呢個唔使翻去檢討啊，就係你搖唔到個卡聲咯，因為佢係有個套喺度。哇！今日有人突然間黐線㗎！大靚，要會心情幾差，而家重重，哇！我哋開唔開㗎？梗係開啊！喂，但係呢隻咧啲顏色咧好參差喎。哇！我真係手震啊！黐線。hold 住網紅手先。哇！大家嘅目標就係唔好聽到有卡聲。好啦，同鏡頭講聲拜拜。喂，好均勻啊佢隻聲，拜拜。